你好，中美爭霸啊！出街嗰日咧係4月11號，咁咧就4月10號咧，係阿習近平喺博鳌咧，就即係海南島啊，咁咧就宣布一個咧，就有個四大開放設施咧，就令到咧就成個全世界都會興奮，就覺得啊貿易戰咧係會有舒緩嘅。咁咧其實就嗰四大嘅設施咧就係話加大放寬咧。市場准入，即係話嗰啲外國公司咧嚟中國咧要開公司咧，咁咧就嗰個合資個比例可能就會降噶啦，就唔係再50-50，而係可能盡量開放俾佢哋。開放幾多咧？其實習近平冇講得好實啦，但係唔緊要嘅。總之佢哋容易啲啊，可以做到大股東啦，就唔需要 fitty fitty 啊咁樣，好多保險公司啊，好多啲嘅。汽車公司啊，譬如話 Tesla 啊咁嗰啲，就會容易啲嚟咗中國去開廠。另外咧，就製造更有吸引力嘅投資環境。我呢、這個係我唔係好清楚 exactly 係乜嚟嘅咁但係 whatever 點樣都好，即係佢話咁有吸引力嘅投資環境，即係可能將某一啲嘅行政啊各樣嘢去簡便啲啊，咁啲人投資又容易啲嗰類啦。跟住咧，加強知識產權嘅保護，即係開咗一個知識產權局咁樣。第四咧就主動擴大進口咁樣，嗱依度有四樣嘢，咁咧聽完呢四樣嘢，市場就好興奮，就話啊貿易戰咧就未必再打噶啦，中紅美咁啊，甚至你睇無線嗰啲嘅報道就話嗰啲學者就話，美國都得到佢想要嘅嘢啦，係嘛？做乜事仲打啫咁樣？嗱，我呢、這個就唔係財經節目啦，但我講呢個貿易戰呢個議題咧。事實上的而且確，而家係好困擾全世界嘅。咁啊，可以為到貿易戰呢樣嘢打嗱，你即係我哋睇到啲新聞，3月28號，美國嗰邊就真真正正正式去針對中國。咁咧，中國咧喺4月2號就反擊啦。咁啊，4月3號美國再反擊加碼。咁啊，中國咧就再加反擊，就喺4月4號。即係中國已經出咗兩拳。而美國咧又出咗兩拳，喺當中裏邊咧係緊接嘅啊，咁咧其實就好火爆下嘅嗰陣時嘅情況。咁但係4月10號，即係我出街嘅4月11號啦，啊，即係琴日佢就好似習近平軟手軟腳啦，已經投降啦。即係如果蘋果最中意講呢啲噶啦，係嘛？即係好多人都會講到啊，習近平好怕死啊咁樣。但係你請你留意喎。在个新闻报道里面呢，他那个开放设施原来开放给全世界的。如果有人继续打贸易战呢，就不开放给他添。这样。嗱。我们要问返美国和中国为什么打贸易战呢，这样。最初原因打贸易战的原因是美国想压制中国不要再崛起。贸易的逆差可能是一个理由。但他发觉了很多的資料咧就話，佢唔只要打擊嗰啲嘅比較中低端嘅產品啦，因為中國嗰啲最殺食噶啦，啲輕工業嗰啲。咁嗰啲如果嗰啲高科技嘅，而家美國咧就盡量就係想阻止中國進入呢個高科技嗰個市場。即係呢個世界上啲高科技嘅嘢，梗係一啲富裕啲嘅國家先買噶啦。而家美國就要將呢啲高科技嘅嘢向中國關閉佢嘅市場，令到中國咧嘅產品咧就唔能夠咧喺美國市場度立足，咁啊令到佢中國嘅產品，即係高科技啲嘅產品咧，就冇辦法咧去可以喺個市場裏邊鍛鍊之下咧去成長啦，減慢佢嘅成長速度。即係其實可以話成個貿易戰本身嘅性質係。為咗打壓中國嘅，即係好似中美爭霸個主題咁講啦，啊呢、這個我哋個節目名咁啦，咁中美喺度爭霸，啊中國好似十九世紀嘅德國咁樣，崛起到一個地步，英國本來冇需要打第一次世界大戰，但係就係要夾埋法國同埋俄羅斯，佢哋三個有好多利益嘅矛盾嘅，但係英國世界第一就要打壓啱啱崛起嘅德國咁樣。其实个情景好似啊，而家世界地最强嘅国家系美国，就好似英国咁啦，讲英文啊，中意炒炒卖卖嘅，玩下金融嘅，啊，做下贸易嘅啫，啊，世界霸主嚟嘅，海权嚟嘅，
而德國咧喺大陸國家嚟嘅，啊，佢喺海權方面咧係啱啱發展，同英國就有距離啦。咁啊，但係德國人咧就好勤力嘅，好製造好多產品咁樣，啲產品都有競爭力嘅，發展得好快。其實十九世紀、二十世紀初嘅德國係好似而家中國咁，而啱啱美國咧就好似啊100年前嘅英國咁，好危險嘅。即係個局面就係話，而家喺個貿易戰，習近平講嗰番説話係冇一樣嘢特別 special offer 俾美國，你點可以咁容易相信呢場貿易戰係唔打呢？另外嘅就係話，你睇好多新聞嘅消息話俾你聽，原來咧特朗普咧係會諮詢商界嘅，係會用成180日去諮詢，可能呢壇嘢搞好耐嘅。是搞到呢真正實踐來說呢，要搞到呢起碼11月中期選舉之後才真正實踐。哇，事實上個時間咁耐呢，關於貿易戰嘅訊息太多，有時呢聽落去好似唔打，咁你咪好似好溫和咁囉，係咪個市咪彈囉。咁但係當又有啲嘢唔鋸嘅時候，咁會點呢？咁樣又會跌啦。但我唔係講財經啊，我想話俾你聽，在这个局面里面，中国在讲了刚才那个四大设施里面，没有一样东西特别比美国有特别的 benefit 它的，没有的。那你中国就变成全世界都可以来帮衬，就是在中国里面开厂，开放了个市场，开放了市场，那美国是其中一个可以进入中国的市场的一个国家来的嘛。是不是啊？咁个结果可能只是会令到美国的贸易逆差不会有什么舒缓啦，台面那个打贸易战的原因啦。第二，美国本身真正想打贸易战的是要压制中国嘛。中国开放了市场，是不是对中国的产业的发展有什么打击呢？即美国要做的事是令到想拖慢中国的发展步伐嘛。咁阿習講嗰啲嘢冇咩特別嘅跪低嘅妥協㗎喎。嗱，我其實對貿易戰本身，我覺得半年後結果未必係咁正面嘅。咁另一方面啦，除咗貿易戰之外啦，咁我見到呢其實中東個局勢啦，都係可能大家唔鍾意睇嘅，但係我係要講㗎啦。因为中东局势咧，最近咧，可能你上无线新闻你都见到嘅，就是东古塔原来系未打完嘅。我哋上一集咧话东古塔打完，但原来东古塔咧就最尾一个城镇杜马咧，佢嘅伊斯兰军咧走咗大半，剩翻几千人，就唔肯走喎，唔肯走喎。呢个咧系伊斯兰军，唔系伊斯兰国吓，但伊斯兰军咧佢背后嘅支持者咧系沙地。他们不肯走，所以呢政府军和他们有一个的矛盾，那就继续打啦。当然你不走当然是打你的啦。但是呢突然间呢就发现呢有一些的生化武器出现了。那呢政府军呢对着几万 的叛军在东古塔，哇这里真周围都是东古塔的，原本都是那些叛军的。那有几万人被他打到呢剩下几千。咁咧，政府军嘅实力可以话之前对住几万人都唔需要用生化武器，而家对住几千人，点解会用生化武器呢？我当然本兰个论调就一定话生化武器唔系俄罗斯同埋政府军做啦，因为赢紧仗做咩生化武器咧，系嘛？咁而家问题就系听到好危险啊！美国话48小时之内可能会发动一个中东的攻击，我想都是用飞机多啦，就会攻击叙利亚政府军，而叙利亚政府军里面一定有很多俄罗斯人。而家这样将会美国是夹硬制造了一个藉口攻击这个叙利亚，是要在这个东古塔里面呢，本来话撤走噶啦，呢啲伊斯兰军，而家要翻盘。嗱，即系我话俾你听，那个局势系好
好好亂啊！即係你而家可能你聽到個股市，哇，可頭話，哎呀，中美貿易戰輸門咗啦。另一邊原來敍利亞可能係會打和金嘅喎、哦。即係而家個局勢話俾你聽，就係俄羅斯佢不斷咧俾美國打壓啊，即係佢美國不斷咧就係製造一啲嘅生化武器嘅影蹤裏邊，即係淨係具體去做。在英國玩完就在敍利亞玩，敍利亞之前就玩開，而家係好認真地殺咗超過100人，佢製造個戰爭嘅藉口。我呢啲嘢一定要同貿易戰攣埋一齊嚟睇。早可幾日啦嚇，即係同阿我同阿江志源傾偈，佢甚至就話見到俄女係即係俄羅斯女業啊，喺香港上市嘅，就跌咗成半。啊！幾日內跌咗成半。美國對俄羅斯嘅企業嘅打擊已經去到真係瘋狂嘅地步，即係世界嗰、那個嗰、那個條橡筋已經拉到好痕，即係喺戰爭嘅邊緣，即係已經逼到俄羅斯好離譜噶啦。究竟美國夾硬介入去敍利亞戰爭會產生啲咩嘢咧？會唔會殺咗啲俄羅斯人嘅時候，俄羅斯係咪要引起真聲咧？上次我想过几月前二月几美国是一次过大军炸一些俄罗斯的雇佣兵团死了百几个。不过当年俄罗斯政府就不认的就说死了二零件。所以现在我其实我有阵时我做中美争霸这些节目 我其实我不懂得预测个世界变局是怎样的、啊、真的我很认真去讲。即是你见到贸易战是不是真的玩完呢，我覺得太樂觀咯。嗱，我要比較喺貿易戰裏面，我只可以比較好嘅比較國家呢，就係日本嘅啫。有好多人都講啦，其實貿易戰美國之前打過，2002、2003年試過就發起貿易戰。咁啊，最後呢就嗰個特貿易戰嘅對象係唔係太清晰嘅啫。咁但係呢除咗呢一次發動貿易戰啦，最後就世貿就唔幫佢啦，罰佢錢啦，罰咗好似罰咗幾十億美金嘅罰款咁樣。但美國唔知之前咁樣呢去搞呢啲貿易戰啦，唔知有幾多得益㗎，唔清楚㗎。咁但係原來再前一次貿易戰呢就係80年代日本咁啦。日本呢就係又係話佢有貿易逆差。啊！話日本欠咗美國，其實美國係好乸厚顏無恥噶。越佢越多貿易逆差，係佢越著數啊！而家唔係日本欠咗佢啊，佢嗰啲公仔紙係印出嚟。日本咧就將啲真正嘅物資啦，嗰啲產品就去賣俾美國，美國就攞啲公仔紙，攞啲隨時印出嚟嘅美金去換。美國有貿易逆差咧，就表咗咧美金咧依啲嘅公仔紙咧就攞咗日本好多著數，因為攞啲公仔紙換啲實物啊嘛，明唔明啊？但係而家美國咧就反轉，把口反轉嚟講，就話日本仔咧成日貿易逆差，我美國好唔著數。喂，如果你美國係得嘅，你啲產品咁啊，自然就賣翻去日本咁，唔會有貿易逆差啦。就因為你美國係慢慢將你自己國家好多嘅工業，你話你自己成本高就搬曬去其他國家嘛，咁咪變咗你咪要好多時輸入好多產品咯，咁你自己唔得啫嘛，係咪啊？咁你得張爛鬼美金公仔紙印俾人，人哋肯賣俾你，你應該都好窩賴啦，係咪啊？但係而家反轉嚟講啦，話日本攞你著數。1984年就是讲这些东西，甚至现在2018年。当年日本呢就玩完贸易战之后呢，就日本呢怕了美国，就在1985年呢，就可能是89月左右就签了广场协议。跟着呢就将日元呢在两年之内由1美金对250卢啦，升到1美金兑120，升了一倍，两年左右的时间。最后呢，日本因为这样去将个币值去提升的时候，可以带来很多的通缩的问题啦。
雖然佢就可能啊啲日元好好用啊，啊一蚊日元等於以前對可能二百五 yen 日元等於一蚊美金，而家同樣嘅250 yen 變成2蚊美金，咁當然好好用啦。但係佢好用，亦都令到佢國內咧有好多通縮嘅情況。日本近呢幾廿年係搞到點解咁差呢？其實個啟始點就係美國逼佢升值。佢係打傷咗自己第一步經濟嘅，即係佢啲新產業啊，有啲打傷咗。不過即時反映唔到都好啦，最後係打傷曬。我會咁睇啦。而家中國咧就完全係睇過曬日本喺嗰時啲貿易戰同埋依個日元升值依個廣場協議依一役裏邊嚇帶來之後的結果，帶來嗰個泡沫啦，係嘛？各樣各樣。所以大陸咧而家就係話佢準備貶值人民幣，啊，依個就聽到新聞嚟嘅。嗱，即係如果美國要收到一啲貨，想遏制日本嘅話，同一個邏輯，我諗就係美國就係想人民幣啊，因為依個貿易戰啦，嗌得好犀利、好混亂嘅時候，希望大陸會妥協。去將個人民幣咧就去升值，呢個就係可能係當年嘅日本個玩法。但大陸係好知道啊，如果升值唔係好事嚟嘅，係一個陷阱嚟嘅。咁咧，因為升值會令到中國啲貨貴咗嘛，係咪啊？會影響咁成個社會運作嘅。咁咧，而家中國咧就擺明就堅拒嘅，即係喺阿習近平佢喺博鳌講嘅嘢。好似好柔軟，但事實上佢冇任何嘢係 fulfill 到美國嗰個戰略，佢想做嘅嘢就係壓制中國嘅成長。咁如果係咁嘅時候，佢開放個市場，整咗知識產權局都好，但美國係想打壓中國啲科技啊嘛，咁啊一樣係唔會俾佢即係嗰場仗打硬啊，即係我感覺打硬，但係當然個結果我估唔到啦，係嘛？即係會唔會美國有好多政治壓力之下，特朗普會縮呢？咁我都唔排除，但其實我係比較悲觀啊。而中國係唔會肯將佢嘅人民幣去升值嘅，甚至想貶值，即係你加咗個關税啦，我貶啲值去打翻雲。所以個局面其實我係唔係好識得講，唔係好識得預測，而且戰爭嘅風險又會升起啦。我甚至我覺得，除了台灣那邊會搞之外咧，因為台灣那邊講台灣旅行法，其實令到中國嗰個挑釁咧，會可能一步步越搞越犀利嘅。啊，即係有一日無端端嗰啲嘅國務卿咁啊，新嗰個國務卿係啲中情報局嗰啲人啦嚇，咁啊轉過去嘅，咁啊而家成個特朗普嘅班子。係變咗一個叫我哋喺布殊年代所叫嘅新保守主義班子，而家美國開始進入一個真係好一個法西斯嘅政府啊！即係個見到嗰個國家安全顧問又好啦，或者係佢嗰個國務卿，都係一啲好鷹派嘅人物，去隨時動手去打人啊、侵略人嗰啲嘢嘅啊！依個世界嘅安全已經係俾美國威脅，而家所以咪做到咁絕啦，係嘛？放生化武器殺喺東姑塔殺滾一百，跟住就又攞個理由又去喺中東裏邊又喺敍利亞裏邊大開殺戒，所以我其實會覺得而家局勢係好亂嘅，中美爭霸個貿易戰一定唔會咁簡單去收科，真係唔好難預計嘅局面，因為太多嘅劍拔弩張嘅情況出現啦，我甚至我覺得如果美國在中東裏面搞到很亂的時候，即係可能亂咁軍炸敍利亞政府軍啦，屈佢係生化武器嘛。我不排除中國可能是自己落水，佢自己走落去敍利亞度啊，即係維護和平，實質上追殺啲恐怖分子啊。因為其實有啲嘅疆毒啊，其實而家仲喺敍利亞喺伊利德卜省咧，仲喺度嘅。咁大陸其實係有個理由入去噶，只要得到大馬士革政府即係阿薩德政權邀請佢就去噶啦。即係嚟緊未來依兩年到啦，兩年幾到啦，
特朗普不知道选不选到下一任啦。咁但系到而家2018到2020，其实个世界局势系乱到你根本冇得预测嘅。所以大家再跟住睇一点，再跟进啦吓。